Hello， 大家好，我係 Prime 姐姐，歡迎大家翻嚟我嘅 channel。咁話說咧，今年咧其實我都入手咗一啲嘅香水嘅。咁其中上半年咧，我其中有6支香水咧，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啦，又好想咧同大家去分享。咁所以咧，我就決定拍呢條片，同大家講下呢6支嘅中性香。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講下第一支。好，第一支呢就係 Memo Paris 嘅 Effect。咁呢一支香水呢，其實就係2023年嘅時候出嘅。咁我記得呢，出咗之後呢，我一直呢都未入手啊。點解呢？因為我發現呢，除咗門市或者官網之外啦，基本上喺市場上面咧都好少見到呢一支香水，係幾乎買唔到㗎。咁然後咧，我就有去過門市嗰度聞過啦，然後就覺得哇，呢支香水好好聞，好吸引喎。咁就一直喺度觀望啦，等到今年年初咧，終於就入手咗啦。咁呢支香水咧，一聞起上嚟嘅時候咧，佢嘅 orange 同埋 bergamot 咧係會有少少突出嘅，而去到中間嘅時候咧，就會多咗一啲嘅 currant 啦，同埋 berry 嘅，即係有一啲嘅莓啊、果啊咁樣，令到成件事咧係會甜咗少少咁樣。咁最後咧個 base 咧就會有一啲嘅 cedar 啦，有啲嘅 woody notes。咁點解我會話我咁中意呢一支嘅香水呢？咁其實就因為佢俾我嘅感覺呢，就好似入咗去一個仙境，一個花果園咁樣。你會見到周圍都好似好多花啊，好多嘅果樹啊咁樣，俾人感覺呢係有一種好夢幻、好有仙氣咁樣嘅感覺。同埋呢，佢聞起上嚟呢係唔會覺得特別某一隻 notes 咧係 overpowering 嘅，成件事好 soft 啦，都多人話呢支係似 Diptyque 嘅 Ovion 嘅。我自己覺得都有少少類近嘅，即係有少少 powdery 啦，有啲都係嗰種柔和嘅感覺啦。咁好明顯呢一支香水就係好啱春夏天嘅時候用啦，特別係一啲炎熱嘅天氣時候用呢，就會覺得真係幾 refreshing 啊！咁同埋我一直都好中意Memo 嘅香水嘅，因為我覺得 Memo 嘅香水呢，特別係令人覺得有一種好 balance 嘅感覺，即係佢樣樣嘢呢都係恰到好處嘅，覺得好 peaceful 啊，好 calm 嘅感覺。咁我自己特別中意呢，係佢哋一啲花果香嘅香水嘅。我之前都有講過呢，就係我有佢哋嘅 Moon Fever 啦，係啦，我之前都有提及過呢一支香水，我真係好中意嘅。咁另外仲有 Corfu 啦，我自己都有入手到嘅。咁跟住就係呢一支 Effect 啦。比起佢哋好經典嘅 Leather 系列呢，我更加中意咁夏日咁花果嘅一啲香水嘅。咁而 Memo 嘅香水呢，其實 CP 值幾高嘅，所以其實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入手 Memo 佢哋嘅香水啦。如果喺市場上揾到嘅話，其實都性價比係唔錯嘅。特別係呢一支 Effect 啦，我就真係非常之推嘅。咁同埋就我都覺得好少人討論過，係啦，基本上喺香港甚至外國都好少有人係講到呢一支香水啦。即係比起其他 Memo 嘅香水咧，呢一支嘅熱度係比較低嘅，咁所以我都希望有更加多人係留意到佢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我想講嘅就係 Loewe 嘅漫步馬德里嘅高定香水系列啦。咁其實呢一個嘅系列呢，就係想致敬翻 Loewe 嘅香水嘅創作靈感嘅來源地啊，就係佢嘅故鄉馬德里。咁其實呢，我都有去過門市聞過呢個系列嘅香水嘅。整體嚟講呢，我自己都係好中意呢個系列嘅香水。俾我嘅感覺呢，就唔同之前 Loewe 出過嘅香水，呢個系列嘅香水係更加之高級啦，同埋更加嘅 alluring 啊。咁所以呢，我都特別買咗其中2支呢，就想同大家分享嘅。事先都提一提啦，咁其實香港呢，就淨係得
海港城嘅 Loewe 門市呢係可以試到呢個系列嘅香水啫，暫時呢係買唔到嘅。咁我自己都係幾經辛苦啦，先至可以買到2支嘅 tester 嘅，喺其他唔同嘅渠道。咁首先呢，你都可以望下呢個香水嘅設計嘅。咁特別呢，就係佢嘅樽身係用咗霧面玻璃嚟到去設計啦，而特別嘅就係佢個 cap 呢係大理石紋嘅。跟住呢，佢個面頭呢係有呢個 Loewe 嘅 logo 啦。咁所以你見到佢哋喺個包裝上面個設計呢，都係花咗唔少嘅心思嘅。呢個系列我要介紹嘅第一支香水呢，就係德波神廟啦。咁呢支香水呢，一聞起上嚟呢，俾我嘅感覺就係佢有一個好 green 嘅感覺。佢嘅 green 呢，就係嚟自一啲嘅 patchouli 啦，同埋 vetiver 嘅。然之後呢，慢慢聞落就會 feel 到佢有啲嘅琥珀調嘅感覺。最突出嘅都係佢嘅烏木，係一個比較 dominant 嘅 notes 嘅，好 complex 嘅味道。即係你會 feel 到呢，入邊係有好多唔同嘅 notes 咧係 mix 埋一齊，但係你又唔係好講得出入邊嘅每一個 particular 嘅 notes 係啲乜嘢，就係俾我一個好複雜亦都好有深度嘅一個感覺。呢一支香水呢，都係好 alluring 嘅，佢令到我諗起呢，或者聯想到呢，就係喺西方嗰種浪漫氣息啊，喺城市入邊穿梭咁樣嘅感覺。成個嘅 scent profile 呢，都係屬於比較 bright 一啲嘅。聞耐咗嘅時候，佢慢慢都會滲透咗一啲唔同嘅花香嘅，即係例如有 rose 啊、saffron 啊、勞丹斯等等啦，令到佢 soft 咗唔少嘅。就好似你諗到喺一個神廟嘅出邊呢，係種滿咗好多唔同嘅花，係屬於偏 dry 嘅味道嘅。佢唔會話做到一個哇好強烈嘅擴散嘅，佢其實都係可以係一個合適嘅範圍之內呢，令到身邊嘅人都聞到嘅。我自己都好中意呢一支嘅德波神廟嘅香水啦。咁呢一支香水同其他木質調嘅香水有啲咩唔同呢？我覺得係多咗一種頭先所講嘅一啲嘅浪漫嘅氣息啦，或者係有一種宗教感嗰種感覺。佢嘅宗教感又唔係話焚香嗰種嘅感覺，而係一種神秘感。如果大家揾一啲好唔同嘅木質調呢，其實呢支我都覺得都可以試下。咁跟住落嚟我要講嘅呢支就係漫步聖米格爾香水啦。咁佢嘅英文名就係咁樣啦。咁呢一支香水同頭先嗰支德波神廟又好唔同咯喎。呢一支呢就好明顯地花果香呢係強烈好多嘅，當中佢嘅 violet 啦、rose 同埋 geranium 呢都係比較突出嘅。然之後都會有啲嘅 fruity notes 啦，例如係 bergamot 咁樣，令到佢係有一種 fresh 嘅感覺。聞得耐咗，你都會覺得呢，佢個感覺係比較深沉一啲嘅。你會 feel 到有啲嘅 incense 嘅氣息咁樣，係屬於比較 heavy 一啲嘅香氣啦。相比起頭先嗰支呢，就會係重身咗少少，比較偏成熟一啲。咁就雖然未去到話 old money 嗰種啦，咁但係都係比較有一種穩重嘅 style 喺入邊嘅。夏天嚟講呢，我就覺得未必啱用啦，係啦，都可能係焗咗少少啊。可能秋冬天呢就會比較適合一啲啦。明顯地甜度亦都係比起頭先嗰支多啦。咁但係呢支香水呢，其實都係屬於幾中性嘅，即係唔會特別話好 feminine 或者係好 masculine 嘅。我覺得男女都可以用嘅。整體嚟講呢，我自己都好中意呢一支嘅香水嘅。咁其實 Loewe 呢個高定系列嘅香水呢，頭先都講咗啦，我自己都係覺得幾唔錯嘅。咁但係呢，佢嘅官網嘅價錢呢，就做到100ml 呢係都2000幾蚊以上嘅。我都係建議如果有 good deal 嘅時候呢，咁先至入手就比較好啦。好啦，嚟到第4支。咁呢一支香水呢，我想介紹嘅就係 FM 嘅 Music for a While 啊。
點解我會講呢一支嘅香水呢？因為我覺得呢，佢真係太過 underrated 啦。咁可能大家講到 FM 呢個牌子嘅時候，都會諗到 Portrait of a Lady、一輪玫瑰、非凡香根草啊等等一啲比較出名嘅香水啦。但係都幾少人會講到 Music for a While。其實我自己就幾中意佢嘅，佢主要就係一個 fruity 同埋 patchouli 嘅 combination 啦。當中佢嘅 pineapple 係比較突出嘅。你會聞到一個好重嘅菠蘿嘅味道啦，然後亦都會有一啲嘅 lavender 嚟到去做一個嘅襯托咁樣，佢嘅甜度都係有嘅，都算係幾甜嘅。聞耐咗之後呢，就會 feel 到入邊呢有一啲嘅 animalic， 有少少粗獷咁樣嘅 feel 啊，所以亦都令到佢呢係比較偏 masculine 少少。幾時適合用呢一支嘅香水呢？可能就係你有打扮過，你 dress up 過嘅時候，你就可以用呢支香水啦。特別可能係你去一啲嘅 party，或者係一啲唔係咁 casual 嘅場合嘅時候，都好適合用呢一支啊。咁同頭先一樣啦，呢支都係屬於一個秋冬天啱用嘅一個 scent。咁佢嘅 performance 亦都唔錯啦，無論係 sillage 定係 longevity 都係 OK 嘅。大家都知道香港嘅 K11 Musea入邊呢，都會有一個 FM 嘅櫃位啦。但係之前我聽過呢，就係話佢哋 FM 呢一支嘅 Music for a While 呢，係香港未必會再有貨啦。咁但係呢，最近我再去睇嘅時候，又好似見到有返嘅。咁我唔太清楚佢個貨源係點樣啦。咁但係我覺得趁佢如果仲有嘅時候呢，真係要大家把握機會去試下佢，如果中意嘅就盡快入手啦。整體嚟講，我自己都係幾欣賞呢一支嘅香水啦，特別係佢個 pineapple 菠蘿嘅香味呢，係令到我覺得佢幾特別嘅。咁我都希望係有更加多人都會留意到佢啦，不妨呢去門市嗰度呢試下呢一支嘅香水啦。跟住落嚟第5支呢，我想介紹嘅就係呢一支Armani 嘅 Crea Cesura 啦。我自己係好中意 Armani 嘅黑樽系列嘅香水嘅，特別係呢一支嘅 Crea Cesura 咧，佢嘅皮革味咧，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因為佢嘅皮革咧係會帶嚟一種高級感啦，會覺得係一個好 smooth 好絲滑嘅一個皮革。咁同埋佢嘅皮革咧係 combine 咗一啲嘅 violet 同埋 iris， 所以令到佢個 leather 咧係會 soft 咗嘅。我自己覺得咧，佢呢一個嘅香味咧真係好 addictive 啊，有一種 powdery 再加 leathery 嘅一個 combination 啦。佢係一個好有深度嘅一個味道。如果你用呢支香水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係令到個人咧係更加 elegant 嘅。咁但係好可惜嘅係咧，呢一支香水嘅 sillage 咧真係麻麻地啊！佢係一個比較貼膚嘅一個香氣啦。咁但係 longevity 咧都係算係 OK 嘅。咁雖然大家都知啦，Armani 嘅高定香水咧都係價錢嚟講係真係比較貴一啲嘅。我自己覺得 Armani 咧，佢哋做一啲皮革嘅香水都係做得比較特別一啲，即係會有佢哋呢個自家出品嘅一個味道。其他嘅 brand 其實係未必做到同佢差唔多嘅味道。其實喺香港都好容易試到 Armani 嘅香水啦，咁所以大家如果經過門市嘅時候咧，都不妨去試下佢哋特別呢啲黑樽系列嘅香水啦。咁最後咧，我要講嘅呢一支香水就係 Kilian 嘅 Old Fashioned。咁呢一支香水咧，其實如果大家係有 follow 開一啲香水 release 嘅消息嘅時候咧，都會知道呢一支香水咧喺上年 release 之後咧，受到大家熱烈嘅關注嘅。特別係你見到呢一個造型嘅香水咧，你都知道係 Kilian 佢哋做嘅一啲有酒香嘅一個香水啦。咁而呢一支嘅 Old Fashioned 咧，就係模仿一個 whisky 嘅味道。咁其實咧，你一聞起上嚟嘅時候，你都會 feel 到哇，真係幾似 whisky 㗎。特別係當中嘅大麥
sweet 嘅味道啊，真係一個幾純粹嘅一個叫 whisky 啊。咁之後呢，你都會聞到一啲嘅蠟菊啦、吐魯香絲啦等等，令到佢呢成個感覺呢係變得 bossy 一啲嘅，同埋變得比較深沉。聞呢支香水嘅時候呢，我成個嘅畫面呢諗到就係喺 bar 嗰度一啲着西裝嘅一啲 gentleman 喺度拎住杯酒搖下搖下咁樣嘅一個畫面啦。我自己諗到就係咁樣。compare 其他 Kilian 嘅酒香嘅香水呢，例如係 Apple Brandy 啊，或者係 Angel Share 啊，呢一支香水呢，佢算係甜度比較低一啲嘅香味嚟嘅，亦都可以話係冇咁偏向美食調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呢支香水係好啱你冬天嘅時候着住件大褸，然後你件大褸噴上呢一個香水嘅味道，咁其實係會非常之適合嘅。咁至於佢嘅 performance 我都唔多講啦，即係 Kilian 嘅香水嚟講都係一向都非常之出色嘅。咁題外話，我其實一直都非常之欣賞 Kilian 佢哋嘅香水啦。咁特別係佢哋嘅黑樽系列啦，例如係 Black Phantom 啊、Smoking Hot 啊等等，我自己都係非常之中意，亦都有入手過嘅。咁而今次呢一個嘅酒樽系列呢，呢一支嘅 Old Fashion 嘅表現呢，亦都係令到我好有驚喜嘅。咁所以呢，都好推薦大家，如果未試過嘅話呢，都可以去專櫃度試下啦。而家無論係喺 K11 定係連卡佛呢，都可以試到 Kilian 嘅香水嘅。推薦大家呢一支嘅 Kilian 嘅 Old Fashion 啊！好，咁啱啱呢就講完呢6支嘅香水啦。呢6支香水我頭先都講過啦，就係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所以排名係不分先後嘅。如果大家今年都有入手到一啲乜嘢嘅香水呢，都歡迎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知，同我分享一下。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仲有 follow 埋我嘅 IG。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